大自然的朋友。今集嘅部首係浮，大家留意故事之中同浮有關嘅字詞啊！魚啊，就得未啊？今次常識科嘅功課係認識大自然的朋友，我要影多啲昆蟲同動物啊！但係啲蚊唔想同我呢個陌生人做朋友咯。陌生行咗咁耐，淨係影到隻甲蟲，唔通大自然啲朋友唔中意我？啊，我有辦法！喂，有冇人想同魚魚做朋友啊？不如我哋整個陷阱捉啲動物，咁咪可以慢慢影佢相咯。陷阱。媽咪啊，我哋係認識大自然嘅朋友，唔係捕捉大自然嘅朋友啊！哎呀，野豬出沒，小心提防。提防。有小魚，老豬想同你做朋友啊！哇！草堆隱藏咗小野豬啊！隱藏。哇！頭先真係險象橫生啊！好彩我身手敏捷咋。險象環生。好香啊！啊超！哇，好靚啊！魚魚，你仲唔快啲影相？唔能夠同小野豬做朋友，真係好可惜啊！